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啊，台面咧有一辑新嘅扭蛋要同大家开盒啦。咁就系呢个日本嘅扭蛋公司 YOW 嘅出品啦。咁啊，之前咧都开过好几辑系 YOW 嘅扭蛋嘅。咁啊，都系嗰个鞠躬啊，同埋嗰个最经典嗰个拜拜。咁今次咧系一辑新嘅系列，就系呢个敬礼啊，动物敬礼。咁啊 ，OK， 先睇下一共有几多个先吓，一共有五个嘅。咁我哋就睇一睇第一个系乜嘢啦。好啦，咁第一个先开个红色俾大家睇啦，咁就 OK 开咗之后咧，睇一睇佢张蛋纸先吓，咁佢今次个敬礼咧，一共有五款嘅，第一辑吓呢个系，咁啊呢个应该国行嚟啦，咁啊所以有张中文嘅简体中文嘅简介，咁啊系浙江金华市嘅厂出嘅。OK， 咁啊好，睇一睇个主角先。第一隻红色，呢隻咩啊？呢隻红啤啤嚟嘅，应该系一隻熊仔嚟嘅。咁啊，如果我睇开我之前开 YOW 嘅扭蛋咧，大家都知咧，对嗰啲做工咧就。唔使话有咩太大要求噶啦，只不过主要就系摆喺度，即系远睇嘅啫。近睇咧，咁啊，呢个就自己攞系惨嘅啫吓。OK， 咁啊，呢个第一只，呢个熊仔。好，咁啊，第二个开个橙色先，咁啊，睇下入边系咩？入边系一只兔仔啊。咁啊，照旧都系 zoom 近啲吓。咁啊，一只兔仔企喺度啦。OK， 咁啊呢个就系第二只，好，而家就开第三个，sorry， 睇下第三个呢只小熊猫啊，有少少中咗奖啊吓。好，咁啊，第三隻小熊猫，好开第四个，咁啊，第四个入边呢只咧系一只企鹅仔嘅，好啦，而家就开最尾一只啦。最尾一隻咧就係一隻麻雀仔，最得意應該係依只喎。最尾一隻反而我覺得係最得意依只麻雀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将佢哋咧由矮到高全部一次摆开晒吓，咁啊麻雀啦、企鹅、兔仔、小熊猫同埋一只啤啤熊啊，咁啊一共五只动物仔，咁啊只只都搞笑啊，肃然起敬啊，突然间敬礼，咁啊我自己最中意咧就系呢只麻雀仔啦，即系如果你话成 set 要拣一只入咧，我谂就推荐大家入呢只麻雀仔吓，非常之得意。咁啊 ，OK， 今日呢一辑扭蛋咧就讲咁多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开箱分享嘅视频啦。咁啊，记得点赞同关注。我哋下一辑敬礼二再见啦，拜拜。